大家睇下呢個豆，哇！見唔見啊？好，再大家深入內陸啊！前面呢啲係粟米，食過幾條，好甜。呢度其實係有幾多棵啊？呢度2棵啊！大家睇下呢個豆，哇，多到你！望唔望啊？大家好啦，呢家問下有邊個人要？邊個人要個豆？即刻出聲啊！打個加1，唔該。每人半斤啦，1斤啦，大家出聲啦，講啦，搶啦！哇哦！